嘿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巴黎柴少，無聊揾啲嘢講下啦。咁有一位我哋好熟悉嘅無線演員啦，阿鼎爺啊，李家鼎鼎爺啊，個仔啊，李永漢。咁我都要多謝李永漢啦。點解咧？屌有佢喺度，我覺得我自己都唔係咁差，係咪？嗰條友人才嚟㗎，屌真係，我都覺得自己都唔係乜嘢好料啦。出一個李榮漢出嚟，唉，屌你，覺得自己都唔係咁差，真係。屌你咩46歲，老豆大把食老豆都冇乜所謂啊！屌係咪先？如果老豆肯俾嘅話，係咪先？但係你去屈、去呃、去搶、去爭，屌冇用㗎啦！呢啲嘢，屌你就係阿鼎爺播個錄音出嚟，幾撚賤格先得㗎？屌你又尾，鼎爺都話：屌你一早知你個人幾撚賤格啊！但係睇在屌你嘅咩，你啲孫啊咩份上，就幫助你一啲啦。屌你咁樣，你哋兩個都唔去揾嘢做，連個老婆都係。屌咩娶個老婆翻嚟應該支持個老公啊，去做嘢啊，咩唔好啊？屌你老味兩個諗計諗計食鳩晒阿鼎爺辛辛苦苦幾十年儲翻嚟嘅錢，屌你老味仲講話你吹啊！每個月屌你有乜五萬，每個月5萬，屌你有咩仲要每個月5萬？香港人屌你揾份嘢撈2萬都叫做，哎呀慳慳地都過得去啦2萬，你老母要攞5萬，仲係好撚應該嗰隻，屌你老味，我都屋企人資助我啊，屌你老味，我屋企人都有資助我啊，但係我冇。即係唔可以話啊咁撚少咁撚少係咪先？你屌你根本屋企資助你，根本你係冇撚聲出㗎，係幫你你就唔好撚出聲啦！屌你老味呢條撚樣，睇個撚款就衰過佢細佬多啦！屌你老味，佢細佬老老實實，你睇個樣，你嗰個李永漢，屌你老味吔招啦你老母臭！之前仲話去選乜撚嘢議員啊，又話讀軍校啊，又話屌你老母九唔搭八冚家產，你真係鼎爺啲老友揼柒佢啦！屌你老母，屌你閪！我係香港，我屌佢真係揼柒佢啊！呢條撚樣，唉，不過都多謝佢啊，唔係佢墊底我都唔，
係咪先？有佢墊底，我覺得我自己都冇咁差，係啊，冇乜嘢講啊。其實李永漢佢，我同你講呢條撚樣下場唔會好噶，香港就過街老鼠噶啦依家。你想揾幾千銀一個月入 TVB 都唔撚請你啊！依家個誠信人格不歸零，同嗰啲漢堡包角嚟撚鋪打仗嗰啲人格差唔撚多㗎呀！屌你老母去日本啦，去跟嗰個壽司獨苗撈啦！你老母臭閪留喺香港托咩？整撚晒衰香港，整撚晒衰個娛樂圈，你唔好臭！依家紅啦你，李永漢老豆改個名俾你，叫李永漢，做一個真正嘅永遠嘅男子漢。你老母吔招啊你，李永漢唔撚講啊！我屌柒你啊，李永漢！我唔會屌你屋企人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就係屌你個柒頭皮啫，我屌埋你老婆啊！你兩個都屌啊！你老母屌完你老婆再屌你，你老母屎忽入啊！屌你就入屎忽入啊！你老婆就兩個窿三個窿都入鳩晒，屌你老婆！你個臭撚，加埋你老婆個臭閪，你五皮嘢啊嘛！你老母叫你老婆過嚟俾我插兩嘢啊！仆街咁多啦！屌你老婆啊！李永漢！